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阿媽頻道。呢幾日呢，狂都睇到關於公仔嘅新聞，因為由於關稅嘅原因啦，好多玩具公仔都被逼上調價格，就變咗好貴咯。咁我哋今日呢，就嚟到唐人街一間精品店睇下先。一入到去已經俾佢哋啲公仔吸引住啦，一個咁細個嘅都要30幾蚊啊，真係等於一餐飯錢陰公。不過呢隻蒙黐黐都好可愛，27.99蚊。據我所知呢間精品店呢個價錢一般都好高嘅，我竟然發現佢哋嘅價錢淨係漲咗1-2蚊咋，冇新聞講到嘅咁誇張。但係總括嚟講都係貴噶啦。依家呢，我仲更加唔會買添，我以前都會買噶，以前係15.99蚊一盒，咁大盒啲嘅呢就係17.99蚊，佢而家就各升咗1-2蚊左右，依家真係乜都要慳，所以呢啲唔係必需品我就唔會買噶啦。我聽講最近都有好多人搶購拉布布，你哋又覺得點呢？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呢個視頻就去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